年嘅3月30號，今日我就想講下如果美國股災會發生咩事。咁上一次美國有個明顯嘅熊市咧，就係2022年或者21年12月開始啊，就跌到去22年嘅10月先見底嘅。咁今次我哋可以見到嗰個下跌其實由12月就開始咗啦，咁就由橫行咗2個月，去到2月咧真正見頂，咁而家就大概跌咗13% 啦，納指14%，13% 嘅由高位。咁我覺得一個好明顯嘅特徵就係佢會有多次超過10%、十幾 percent 甚至2成咁樣嘅跌幅。咁喺呢一個咁，如果係熊市嘅話，其實係都有好多波動嘅機會俾我哋去賺錢嘅。咁呢度係同之前好似啦，喺度橫行咗一段時間，雖然冇我哋最近期嗰個咁橫行得咁耐啦。咁喺高位做咗一個反覆嘅爭奪之後咧，接近創新高就開始第一個浪跌落去。咁嗰陣時，我諗就應該冇乜人覺得係真係進入熊市嘅。我而家企翻角度，覺得好恐懼啊！話跌好多啊，會唔會之後有個好大嘅浪咧？咁啊，等緊反彈，等幾日等唔到啦，終於嚟到呢個位咧，跌定咗之後就開啟咗個反彈。咁開啟咗反彈，啲人就覺得啊，會唔會喺度再創新高啊？咁啊追入去啦。之後人哋等佢嘅咧就係下一輪嘅跌浪啊，咁就創咗個新低嘅。咁創完新低之後，你覺得佢嘅創新低啦？唔係，咁就開始又反彈翻，咁橫行一下咧，繼續橫啦，繼續橫啦。咁就有個，會唔會係高過呢一個頂喎？即係呢一個之前嗰個反彈嘅頂，咁會唔會再可以 V 型反彈創新高去翻400啊？咁現實咧就係喺呢個位就見咗頂啦，之後就繼續一路跌，再打埋新低添喺呢個位。咁你呢個位都見到會唔會喺度受得住咧？一個假跌破嚟嘅。咁之後真係一棍上去喎，之後就一支大棍打翻落嚟，再創一個新低，咁就連續幾支棍落去，咁樣就行咗個2成半嘅下跌啦。咁樣其實已經係，咁由呢度起計咧，其實已經有3次超過1成嘅大跌。咁呢個係過往呢一轉牛市咧，由20年3月開始疫情之後印錢之後嘅升幅咧，最大嘅一次跌落咧，我諗就肉眼睇應該係呢一度，咁就14%，咁係冇一個超過2成嘅跌浪嘅。咁呢度就10% 啫，咁佢個呢度都係12% 啫，咁就冇超過1成半嘅。呢度都唔超過1成半嘅，係啦，呢度都係8% 度啫。咁喺一個牛市入邊咧，佢嗰個回調其實係相對係有限嘅，最多係呢一下。咁佢之前因為始終一直咁樣升都冇停過啦，所以就回調咗。咁之後冇再創新低嘅，去下一個跌浪，咁佢所以先有條件繼續升啦。咁但係呢度熊市好明顯就係喺高位咧係反覆爭奪啦。咁呢啲位係冇反覆爭奪嘅，喺一個牛市入邊咧，佢即係升得太多跌翻落嚟啫，冇做一個反覆爭奪嘅動作。咁反而喺22年呢個高位咧係反覆爭奪咗之後先至落嘅。咁落完之後再創新低嘅。咁嗱，知道創咗新低啦，即係呢一支竹啊，即係2月23號呢支竹就知道，係真係步入熊市啦，唔係話反彈，因為佢反彈之後咧都係會再創新低，我要咁樣去 confirm 咯。之後又再打多個新低。咁我而家警惕得到嘅教訓係咩？咁呢度如果係創一個新低咧，即係然後我哋有機會之後創完新低咧，咁就繼續累啦。咁懟到我唔知咩情況咧，其實有機會係上翻嚟呢個位嘅喎，即係呢一個大概490呢個位，就好似22年咁樣。其實佢呢度打完個新低咧，其實係 V 翻上去嘅。呢度係一個 V 大 V 嚟嘅，由300
320啊，V 到去370蚊嘅呢個 QQQ。咁係你以為佢仲突破到埋呢一個之前嘅前頂添，即係細嘅頂仔啦。但係之後就係一個假升穿嚟嘅，繼續創一個更加大嘅跌浪落去。咁我哋即係而家我就我先會預計咧，嚟緊一個禮拜有機會去打支新低嘅燭。咁就話俾我聽，其實個跌浪未完嘅。咁如果當然佢唔創新低啦，即係唔低過呢個位，咁我就覺得呢個都係個牛市嘅調整嚟啫，落後往後咧就唔會跌低過呢個水平啦。咁但係其實我覺得呢個係小概率嘅，我覺得大機會係創一個新低，之後有機會再反彈去呢個位或者呢啲位啦。但係之後會再 keep 住創新低，即係嚟緊呢一種1成以上嘅跌幅咧，係不停會發生，不停會發生。即係到1、2、3、4、5、6，佢跌足6次咁樣咧，先至正式見底咯。咁一個美股大牛市嘅情況咧，其實係好少出現呢啲咁大幅嘅跌浪，而且係咁密集地發生嘅，經常性發生嘅。咁係其實已經升咗好多年㗎啦。就係以10年升超過10年以上啦，見底真正見大底係呢個09年三月份啊嘛，09年3月份起計，咁咧2025啊嘛，已經升咗16年㗎啦，升咗16年㗎啦。咁呢度係一個接近冇雙底啦，佢冇創到新低嘅。咁但係標普嗰度係應該係打咗個雙底，我諗。如果我冇記錯嘅話，即係呢個2000年同09年嗰陣，唔係創埋新低添嘅，咁比科網係咁差嘅，咁我當佢呢個雙頂嚟嘅，咁之後極限一棍啊，插得好深啊呢下，之後再 V 翻上嚟，倚天大龍 V 啊，之後就開啟咗個好長好長嘅牛市啦，升咗10幾年啦，咁呢個之前畫嘅兩條明顯阻力啦，呢度同呢度啦，兩條都係佢反覆橫行爭奪嘅區啊，去到呢度就正式跌破咗，再一個回測上去啦，咁一路打落嚟，反彈無力啦，再跌咁樣嘅。咁預計可能呢啲位都會有支持，再落多深一棍544呢啲位544。咁始終係佢一個上升通道嘅頂部，睇下有冇機會有啲支持啦。咁我係睇咗其他基本面嘅數據，覺得而家係有泡沫嘅，即係從估值嘅角度出發係有泡沫嘅。而從邏輯去睇咧，即係美股點解升？係科技同金融霸主啊，全球咁科技 AI 係咪可以帶領美國公司賺多啲錢咧？咁之前係有個炒作喺度嘅，個 AI 可以改變世界啦，咁啊領先全球啦，咁啊啲企業利用 AI 科技就揾多好多錢咁樣，降低好多成本。咁而家但係就其實冇現實情況就係 AI 其實係賺唔到錢啦。咁之前一直吹嘅故事咧，都有中國都有強勁嘅技術對手出現咗，咁就唔係美國係唯一壟斷 AI 咯。咁呢個係一個 concern 嚟嘅。呢個係基本瑞士個故事改變咗，即係 DeepSeek 啦。咁我而家抱住嘅態度係，我哋會面臨一個22年咁樣熊市，甚至係比22年更加差嘅一個熊市嘅。因為嗰陣時其實已經一路跌緊，係因為之前呢一度都係印出嚟噶嘛。咁點解可以升到一個咁靚嘅咁靚嘅勢出嚟咧？好大程度都係因為炒作 AI 嘛。咁我哋睇嗰啲咩 RSB 即係 equal weight 嘅話，其實我哋見到佢升幅有限噶嘛。即係呢啲係假設每一隻標普500入邊嘅股都 equal weight 嘅話，其實佢唔係真係升值好多㗎啫嘛，全部大部分都係嗰啲 Mag 7啊嘛，即係 Mag 7嗰個ETF 啊Magnificent 7嗰個係咪叫 Max 啊？好似叫應該唔係呢個。ETF 嚟嘅，Mag 7 ETF，咁我唔係好
ETF 係咪咁樣揾出嚟？俾啲時間我。Funds Mac 因為佢呢個係我想揾佢 Nasdaq 嘅，或者我咁樣揾啦，Mac 7 ETF MASG，咦咁咪即係呢個咯？咁應該係呢個。咁主要我係揾佢嚟除翻個SPY 啊。咁我睇到24年開始其實係而家係大幅跑輸咯，即係其實係一路都跑贏嘅科技股。咁呢一度係8月份嗰次拆倉潮啦，咁就開始跑輸啦，之後就跑翻贏。咁而家又跑輸緊，咁比起之前嗰一次真係連續跑輸好耐嘅。呢度係慢慢陰跌啦，呢度係急速價跌。咁如果我哋跌破咗呢一個橫行咧，就會再有下一輪嘅跌幅嘅。我先咁樣去判斷啦。咁會唔會咁快落？我真係唔知，因為佢呢度都橫行咗一段時間。唔識睇呢個。但我係睇個形係好紅咯。而家啲人講有個 YouTuber 講話咩頂高底高咁樣，我都唔信嘅。我睇呢個樣咧係好似呢度嘅。佢可能可以有 V 嘅 V 型反彈有嘅，但係之後要創新低嘅。呢啲位係實在係好似大熊市嘅感覺，好似呢一度同呢度係好似嘅。咁佢會有咁樣 V 型反彈條件係落得足夠深咯，咁先可以一個大 V 咯。咁係睇落去跌得好勁嘅，同呢啲又好似嘅，係真係對得好勁嗰種嘅，唔係話一個係呢啲之前牛市咁樣跌啲又升翻，跌啲又升翻咁樣嘅。而家唔係跌啲會升翻嘅，係升唔翻嘅，即係佢反彈一半都到唔到嘅。咁我嚟緊嘅取態就係呢個係一個不容忽視嘅熊市啊，係堪比之前嗰幾次股災嘅，甚至係會比22年更加誇張，因為今次係冇辦法再救市嘅，係困難嘅，我覺得，即係睇嗰啲各種嘅經濟數據，同埋我係睇下呢個 inverted yield curve。然後查 Fed，咁係呢個啦，咁係越嚟越好似呢度咁嘅，咁孳息率倒掛完咧，而家係變翻正數嘅。咁呢度正完之後咧，都未有咁快追去嘅，要去到一段時間咧變咗正數之後咧，再急抽咧先開始一輪經濟衰退。咁之後我預估佢可以去到之前經濟衰退嘅呢個頂部位置，去到2點幾嘅。咁嗰度就我哋話可能2點幾咁樣就個事件底啦。即係無論呢度灰色就係經濟衰退啦。咁呢度 invert 咗咁耐咧，我試下將佢變咗做1990年計啊，咁容易啲睇，可唔可以1990？係啦，咁容易啲睇啦。咁去到邊個位去到正式 declare 衰退咧？咁就10月度，咁個數值就去到0.9啊。咁呢度就大概係3月嘅0.7就開始衰退。咁呢度就呢個我唔係好熟啊。呢個或者1987年，好似87年有股災嘅。咁呢度股災完之後咧，就變咗 inverted 啦。咁佢就0.4開始就有
經濟衰退嘅。呢個我研究下，我哋去睇睇先。呢個嗰陣時應該未有，我用 SPX 去睇下要佢有冇咁長歷史咧？係有嘅。咁就90年代，咁就87股災呢一下大棍之後，90年呢度有個細型嘅經濟衰退啦。咁但係股市就冇大冧，咁就所以我就冇研究過啦。係啦。咁而家好似啦，見到呢度升咗，呢度升咪大冧，咁畫咗條線喺度咁樣，呢度都一路升咁樣，之後會唔會大冧咧？咁樣好恐怖喎！嗰個跌幅係可以，即係咁樣噶嘛，即係一個咁樣落，咁樣落。咁如果真係冧嘅話，係真係我唔好自己亂畫條線，我將呢條線 copy and paste 啊。我將呢條線 copy and paste 啊。咁如果嚟緊個跌勢係咁樣嘅話，我覺得要有心理準備咯，或者呢個係好誇張嘅，真係非常之誇張，係咪？咁我將呢個 copy and paste，咁跌咁多啊，咁樣即係如果跌呢個程度啊，咁即係要去到邊啊？要去到5100噶咯喎，都去到5000喎，即係拉翻回嚟睇，咁佢慢慢落啊。咁但係歷史睇咧，跌得好急啊，好急，落得好快。再去睇翻納指啊。咁而家我覺得好多散戶仲係好樂觀嘅，有啲就投降噶啦。但係我覺得大部分嗰啲好散嗰啲散戶咧，都幾有信心喎。佢哋仲話 Tesla 870咁樣，我覺得係過分樂觀嘅。咁有時係要認錯嘅，我覺得呢度啱都講過啦，有機會再創新低一支足啦。因為呢度跌咗1成幾之後嗰個反彈咧，完全唔及之前反彈呢度，仲有冇創新低咯？呢度係準備創新低，而且係一個係 weekly 嘅lowest 嘅去收市咯。咁同之前嗰啲完全唔同嘅，呢下已經1、2、3、4、5、6第6個禮拜跌咗。咁以月份嚟睇咧，都係要同之前嘅回調完全唔同嘅。你見到一支係咁實心跌7個幾，差唔多8% 嘅一支大陰燭，係好少見嘅。喺過幾兩年咧，我哋都未見過一支咁大嘅燭，最大嗰支都係5% 啫。咁嗰度都跌咗3個月啦。咁我哋而家都係跌咗2個月啫，跌咗2個月。咁 bull market support band 咧都係穿晒，好似之前呢度咁樣，點解會跌3支咧？可能係因為前面呢度係 overextended。喺個 bull market band 上邊，咁但係呢度已經唔係 overextended 嘅啦，同過往係完全唔同嘅個感覺，睇落去係而家係熊市嘅開期初期，而且係跌得好急，比起呢轉睇嚟仲要更加急。呢度都有個好強力反彈，但係4月2號。如果佢係全面落實關稅嘅話咧，可以打到更加低嘅，嚟多支咁樣嘅嚟多支咁嘅足都唔出奇嘅，即係直接打到去呢啲位啦。要見400蚊邊啊，一啲都唔誇張唔過分。呢度係拆倉嗰個位嘛，咁變咗呢度就應該會開始幾關鍵啦，呢個位。咁我哋留意下，佢會唔會有機會去到呢度啦？都幾亂嘅，我 delete 咗呢個佢先。咁呢個423就係我覺得要關注嘅位啦，同埋呢個413。咁呢度都係接近係上一次嘅前頂嚟嘅。咁如果呢啲位都穿得到嘅話咧，咁嚟緊係好紅嘅，要睇到。當然我咁樣講，我覺得係相當之誇張啦。因為上一次咁嘅熊市都會掂翻條反彈去個 support band 之後再落翻彈再落嘅。咁而家 support band 都幾遠啊，都係500度。咁我假設
可以反到去489咁樣，咁係咪合理好多咧？咁但係而家完全睇唔到有反彈跡象咯。咁另一個 YouTuber 就話：其實我係同之前個位都係差唔多啫，係因為佢呢度升咗兩滾咁樣睇。咁你咁樣睇，你係咪冇？即係可能呢度都覺得有信心嘅，但係反彈完再落咧，咁你更加冇信心咯。咁我係覺得呢個唔係洗盤嚟嘅，呢個係一個熊市開期，因為巴菲特嗰啲個清倉好多總統嚟講已經好高喎。我哋咁睇呢個圖係一個好高嘅位置，呢個咁樣急插咧，你好自然就會聯想到一個大崩盤嘅，好似呢啲咁樣嘅大崩盤，但係好自然會聯想到呢啲情況嘅，即係升咗咁多啦，之後再崩盤咯。咁之後會升翻，咁但係升翻要幾多年嘅？呢啲大崩盤啊，即係佢會 keep 住沿住條 Bollinger Band 唔係 Bollinger Band，Bull Market Support Band 去跌咯。咁佢就 Bear Market Resistance Band 咯，變咗係一個 Bear Market 嘅 Resistance 嚟嘅。咁我哋而家都當呢個係個 Resistance 啦。咁而家最新 Resistance 就係呢個位咯。咁都差300點到啊，200-300點係標普。咁我嘅 expectation 就係佢會個大 trend 就係一直落啊，跟住呢個嘢咁樣係誇張嘅，但係歷史同我講就係會發生啲咁嘅事咯。咁今日係咁多，拜拜。